中文啊。係啊，我講中文啊。OK，媽咪，打完仗以後啦，咁你點樣會諗到自己開個鋪頭嚟做蛋糕？時間我哋啊咩生意都冇得做，所以阿媽諗到咧就整啲蛋糕仔，細細個啲烘蛋糕仔出去賣。咁有個朋友咧見到阿媽做得好辛苦，咁佢教阿媽佢話：不如你咧，我教你整一個檸檬蛋糕，咁你可以自己做冇咁辛苦，只可以用手嚟打嗰啲蛋嘅手咯。佢見我媽做得咁辛苦，俾阿媽個 recipe 講阿媽點樣做，咁阿媽咁啊試下做下。時間你話見阿媽就喺屋企即係唔去得做嘢啦，睇住啲細路哥，咁啊即係見阿媽踎喺地下整啲蛋糕仔都好辛苦。佢教阿媽整嗰個 program 咪lemon cake 嘅檸檬蛋糕，我阿媽 lesson 嗰個 lemon cake 個 recipe 阿媽自己做出嚟，咁啊試下賣，第一次賣嘅時候咧就係整個 cupcake 賣一杯杯 cupcake，咁啊做咗幾次，可能都唔係咁成功，即係唔成功。阿媽做到成功，做咗兩三次，嗰個蛋糕成功咗一個 cupcake，咁啊賣到個 cupcake，咁啊左右隔離嗰啲人咧。就好喜歡食，咁啊幫襯咗阿媽買，咁啊日日有啲生意做，咁啊個將檸檬吸機咧又嗰啲發 K 嘅咧，嗰啲檸檬吸機咧就發揚光大，做啲長長個型嘅四方蛋糕，同埋啲圓形嘅蛋糕，每日阿媽咧做啲賣啲蛋糕，咁都叫做生活都 OK，咁啊能夠識 K 嘅生活啦，啊成日我有兩個細哥要睇住，咁啊自己識 K 嘅生活一個時期。咁你第一次可以賣到嗰個第一個蛋糕出嚟，你有乜嘢感覺㗎？好開心啦！自己 make 嘅 money，係啊，自己 make 嘅 money，handle 個 money，自己揾個錢翻嚟，係辛苦係值得嘅，嗯，值得值得值，OK。得。咁我記得你講俾我聽，你以前啦，你話你買多個蛋加多個蛋落去。係啊係，咁啊一路即係一路自己諗個方法做嘛，一路自己做增加點樣做啲蛋糕做得好食，同埋做得鬆化，咪可以make more money 咁樣，自己諗個方法嚟做，加多隻蛋，然後譬如我俾7隻蛋，咁我加呢隻蛋就可以整多一個蛋糕，就一個蛋糕可以賣1蚊一個，可以賣得2蚊，我一隻蛋都唔使兩蚊嘛，咁我加多咗一隻蛋可以賺多2蚊，咁啊可以講到咪 big money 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就係咁樣 make money 係咪啊？係啊。咁你每個月你可以揾到幾多錢啊？整呢啲蛋糕？嗰啲都冇可能冇計得咩㗎，想我啲可以咗啦，做幾多出嚟買多，就都揾到都可以支持個家庭嘅生活㗎。支持成個家庭嘅生活。成家人嘅燒係我去做，有時有人攞打我做啊，我做到好夜，咁啊做到成晚咧1、2點，或者人家要攞貨攞聽日，我今日攞今日訂，要聽日一早7點攞先，阿媽夜晚做咗俾佢，聽日陣間7點嚟攞有貨交俾人哋。咁啊，都做下都做咗好多，咁啊，同埋阿媽你一 make money 嗰時我啲人需要個擠個花啲 cream，咁阿媽冇擠花 cream 啊，咁啊俾嗰人哋拎個蛋糕俾人哋幫我擠花，咁啊翻嚟咧就擠嗰啲嚟福祿壽啊生日嗰啲字落去，哦，咁樣係咁樣 make money。哦，咁我哋坐船去咗香港啊，咪香港個我哋喺香港住喺香港個住咗6個月，住咗6個月，喺嗰邊個地方點叫到佢？喺深水埗南人營。深水埗嘅南文營啊。係啊，我哋喺深水埗嘅南人營啊。咁你點樣？你又再開多個工？咁我又試我時間到香港嘅時候，我離開咗嗰度賣蛋糕，離開咗香港，離開咗越南去香港，咁我哋乜嘢錢都冇晒 empty 晒，咁去到香港就我要睇2個細佬哥，又唔去得做嘢，咁啊唯有喺屋企又煲啲糯米飯，拎嗰啲個門口個人哋翻工放工一定買翻去食翻工咁，阿媽煮糯米飯拎去賣俾人家，有時候翻工食，咁每日都賺到有成30幾蚊，咁啊將30幾蚊啦就可以攞30幾蚊出去買糯米買嘢整，咁但係買翻嚟就有錢，攞啲錢再繼續去買，即係繼續做繼續買，收到嗰啲錢咁樣，咁啊可以夠之前嘅生活。咁樣我哋喺南人營住咗6個月，做咗6個月我冇6個月賣，我就賣得好遲，賣得個幾月啦，我就
移民局批咗我哋去，嗯所以要離開咗嗰陣時，我都係你又得賺到少少錢，即係夠生活。等我哋去啦，事關我哋6個月就要佢批我哋去，所以我哋要出去啦嗰陣時。咁你喺難民營，你係咪整嗰啲？你係咪淨係整嗰啲糯米飯啊？你有整第啲嘢添？冇噶啦，糯米飯啊，你係糯米飯。喺越南定係由越南啊，有番薯嗰啲嘢。哦，咁你解釋俾我哋聽，點解你會整番薯？喺越南影翻啲事關蛋糕嘅時候，解放後換咗銀紙，啲人冇能力食個蛋糕，1蚊一個蛋糕。嗯越南蚊1蚊一個蛋糕，咁你番薯又平嘛，啲人換咗銀紙，譬如1萬蚊換翻嚟，你得個2000蚊，咁你啲銀紙撈咗啦。咁邊個都揸住啲錢唔捨得用佢啦，梗係買番薯食啦。但係番薯又平啲嘛，咁咪佢攞2個手抽玩去剝嘅，行路剝嘅，買到番薯然之後坐啲巴士翻嚟，咁唔使話自己玩咁重，咁一日賣2煲番薯，咁都係揾到啲錢，即係唔係話好多都夠啲細哥生活買落雜嘢食咁樣。咁慢慢一路自己換銀紙換咗幾次喺越南，換嚟換去換嚟換一路撈單啦，所以阿媽冇辦法要離開越南，嗯，係咁樣。係咁樣。 Thank you，媽咪。要welcome。講 OK，得好唔好啊？講得好，good job，媽咪。係咁嘅情形，真相係咁嘅係咪啊？係啊係啊，咁我有第啲嘢想問你添，不過我睇我寫低。Where is it saved？